我哋頭先喺呢一個餐廳食嘢，千辛萬苦就係趕住嚟揸船，終於都嚟到啦。呢度好餐。希賢，我哋去邊啊？希賢。而家到希賢揸船啦，我哋唔好嘈咁多。好，我哋開㗎。呢個向前，向上就係向前，拱上前啊。好得。好啦。係啦，向住架船撞埋去。轉側邊，轉側邊。好危險啊！轉啦，轉啦，轉我哋。船長去邊啊？船長。向前，向前。我哋唔好打圈啊！向前。去個小島度探險啦，去小島嗰度。前面一次村啊嗰度。咁慢嘅點解？梗啦，你估你係真係受過訓練嘅船長咩？你估呢架快艇？玩玩㗎咋？希賢船長，我哋情況危急啊！轉邊邊先啱啊！呢邊，我去邊啊？其實我點知你？我哋轉右啦，我哋喺企去邊都得㗎。轉咗啦。點解啊？我哋唔使咁快回程啊，撞埋黑色架船度啦，我哋。喂，咁遠喺度玩嘢啊？喂，你唔係話左邊去邊邊都得嘅咩？但係唔好行去啲紅色波度嘛，行左邊啦，左邊啦，左邊啦。而家一定要喺左邊啫。真係難。直行啦，咁你直行咯。我哋直行就撞埋前面架船。喂，你哋係衝緊埋人哋架船度喎。你嗰邊。我哋太有型。直佢，直佢，直佢，係啊，過咗先。嗰邊啊，嗰邊啊。俾爸爸揸咯。係。你好似係啲小學生揸船。好危險，我覺得你條命咁多水咯。真係小學生揸船。佢真係小學生，佢真係小學生。喂，你走去邊啊？咁你過去跳小水得㗎啦，唔會跳落水嘅。佢跳落水咪你。哇！而家呢個湖都咁大浪嘅喂。家姐你玩唔玩啊？家姐。你有架船咁慢㗎，好遠啊！你係船長，你話事喎。幾點嚟㗎？入搭我哋仲有20分鐘啊！點過咁多嘢講啊！我哋又講。船長，我哋去緊邊啊？但係去錯咗地方，好似好危險我哋。我哋去嗰邊喎，我哋嗰邊啊！個碼頭喺左邊嗰度位。條蛙咪得哦。我哋半鐘頭啦。你圍多個，你兜圈啊，使唔使？我想兜個。我兜㗎。兜翻轉頭啊！啱啱嗰座島喺邊啊？我等嗰個船。轉面啦，我哋兜翻轉頭啦。停一停先，停一停先。哇，撞埋前面架船度啦喂！走去右邊。嗰個架船啊，記得啊！走去右邊，右邊。哇！人哋指住我哋啊，心諗咁細個揸船都危險喎。